次挑戰250蚊夾到超多公仔，就係嚟咗香港首間喺黃埔開嘅 Grab 物超市，有超級多限定正版 IP 公仔，仲有香港期間限定公仔。除咗平時常見嘅夾公仔機，仲有唔同嘅玩法，擲骰仔、夾禮品、再換大獎都得啊！當然唔少得就係各款各類型嘅小食零食啦，大毛公仔、中 size 嘅、細到掛袋嘅都有啊！中意夾乜就夾乜啦。店員會幫手調整公仔嘅位置，等你容易夾到，夾2至3下到咧就出貨啦。有時仲會發掘到得意嘅玩物，邊玩邊裝扮都啱晒節日嘅氣氛啊！開業期間仲有唔少新店活動，放學放工去解下壓都幾唔錯嘅，其實都幾開心啊！有時真係會一出到幾隻貨噶，都咪話唔興奮啊！邊夾邊有店員喺旁邊指導你，再唔得啊就叫店員親自教你點樣夾到啦。技術再差都唔緊要，每部機都有保夾金額，必出貨啊！如果諗下都係唔想要隻公仔，不如就拎嚟換積分，換其他嘅精品或者生活嘅實用產品啦。家居用品、家電、凍肉、食品乜都有噶，夾到成車公仔仲可以即場參加抽獎。新店開張仲有送黃金活動，你都唔好錯過啦！